個快手煮就係青瓜番茄炒帶子。嗱，我材料有340g 嘅急凍帶子就已經煮熟咗㗎啦，撇曲咗嘅。咁另外咧有條400g 嘅英國青瓜，咁我就切斜斜地咁切啦，切片啦。跟住有個140g嘅番茄，亦都係切咗片啦。嗱，咁我第一步咧介紹完材料就熱鑊先，用大火熱鑊，就唔使落好多油，落2湯匙夠啦。嗱，咁喺等油熱嘅時候呢，啲帶子開咗冰咯喎，我哋索乾佢水分先。好啦，個鑊熱啦，就爆香呢1湯匙嘅乾葱蓉。1湯匙嘅薑蓉，同埋咧1湯匙蒜蓉。好香啊！爆到。爆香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帶子落去啦。咁因為佢呢啲已經係煮熟咗啦，我就唔使炒好耐。落咗去之後呢，就加啲調味，加入1/4茶匙嘅鹽。1/8茶匙嘅胡椒粉，味淋1湯匙，跟住炒一炒佢，炒香佢啦。咁啊煎一煎香佢，約莫煎佢1分鐘到啦。好啦，煎香咗啦，1分鐘啦。咁啊加入呢個青瓜片，炒下佢。1湯匙生抽，一直用住大火。1茶匙白糖，再炒多佢1分鐘。炒多佢1分鐘之後呢，咁啊加入番茄片，炒兩炒就得啦。今次唔使話炒好耐啦，兜兩兜，等佢出少少味啲番茄。咁好啦，煮完啦，就係咁簡單。